Where are you going? 吓 Where are you going? 去揾啫力度。去唔好食手指，亦都唔好成日撩鼻鼻同埋捽眼睛喎，知唔知啊？同埋最重要嘅好啦，仲有你喎，不過覺得你唔開心佢就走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見到爹哋媽咪啦，係咁拜託你啦，要去揾冰團。做啊！不過你冇可能打敗我哋。仲有好多你知道。個你、兩個你、三個你、四個你，就係你小窗得場㗎喎。有翻真係唔可以？好啦，呢度我小朋友好中意喎。做咩啊？如果你中意食麥當勞又唔食得出。不過咧，頭先咧你哋咧睇卡通片嘅時候咧，你聽到人哋話大聲啲叫邊個出嚟啊？